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龍仔啊，今日同大家睇碧桂園十里銀灘森林去嘅北企呢度玩到套超級筍盤啊！頭先咧有10幾班同學咧已經排緊隊去影嘅呢套屋，78個支嘅3房2廳，21萬8就可以拎低嘅一套裏邊咧都仲算係keep得好乾淨，唔使點樣執佢啦。後期咧可能就係兩邊嘅牆面咧油下就得。其實係一套吉屋嚟嘅，係如果我帶埋嗰啲家私家電咧，就加埋5000蚊嘅咁嘅。咁我哋而家睇呢邊嘅位置咧，而家我哋睇呢度站台呢度咧，平時坐京橋巴士去羅湖口岸同埋蓮塘口岸嘅一個地方。咁我哋同香港過來點樣過來呢？我哋可以睇羅湖口岸同埋蓮塘口岸直接搭京橋巴士搭到呢度，70分鐘25蚊紙嘅飛價就可以搭到呢度噶啦。咁我哋呢度而家係周邊咧都有開咗10幾間嗰啲鋪頭㗎啦，平時士多店啊買菜啊都算係麻地啊。如果係要話有咁多選擇貨比三家，咁我哋可以搭翻個海邊專線搭到我哋嘅三期愛琴海嗰度，咁嗰度嘅選擇咧就會多少少咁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，而家就上去睇樓，一陣間見。好，而家我哋嚟到屋苑門口啦，我哋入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入戶花園，幾個熱水爐咧係做喺入戶花園呢度嘅。好，我哋跟住入嚟睇下屋裏邊。呢個門咧仲係發展商交標嘅一個防火門嚟嘅啊，夾得仲係好乾淨嘅，唔使換嘅都得㗎哦。咁我哋入嚟嘅左手邊咧就係廚房啦。廚房呢度咧，而家係擺到一個雪櫃仲有佢嘅廚房咧，跟住灶台咧都keep得好乾淨仲有佢油煙機都keep得好乾淨。但係咧，佢呢套屋係吉屋嚟嘅，佢係唔帶家私賣嘅。如果帶家私賣，又加5000蚊嘅哦。呢張台咧係4人位嘅餐台。而家擺到呢個咧係3人位嘅梳化。呢個客廳嘅開間咧，大概係3.6米度啦。呢個電視咧就係細咗啲，其實呢個電視可以擺翻個75寸嘅電視，可能效果會好咗。然之後呢面牆咧，我哋後期咧可以做翻一個1.5米左右嘅櫃咯。好，我哋入去房間啦。呢間房咧而家係吉屋，冇有擺嘢嘅。到咗嘅係實木嘅地磚，係木地磚嚟嘅。牆面咧有少少嘅劃痕，後期睇下可以油下佢。天花咧仲算keep得好乾淨，就係牆面有少少劃痕咯。呢度咧仲帶到個落地窗，窗台唔係好大，但係光線都可以有間光猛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啊。佢呢間屋係得翻一個廁所啫。開唔到燈咩？呢個而家冇着燈。佢呢度咧而家係做咗雙進式嘅乾濕分離，呢度係洗手池洗手池，然之後咧呢度係做到個倒廁。咁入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淋浴區啦。不過佢呢度又冇有隔田喎，隔到一半有個門。咁都有啲細細粒不過一個人沖涼冇問題可能2個人咧就有啲夾夾啲。好，我哋睇下另一間屋。另一間房呢度咧，而家係擺咗一個5尺，應該係5尺嘅床5尺嘅床。其實呢啲家私都唔係好靚，不過人哋係吉屋賣嘅，到時候我哋可以配翻啲啱自己用嘅。呢間屋係可以擺翻個4尺或者5尺嘅床都係可以嘅。呢面窗台咧嘅係落地窗，係差唔多有2米咁嘅闊度。光線都可以咯，雖然而家係3樓，但係我哋嘅光線都可以，睇鹽聯小區嚟嘅。咁我哋睇下第3間房啦。第3間房入嚟呢度咧，佢係擺到一個好簡易嘅衣櫃。佢呢間屋咧又係擺咗一個5尺咁嘅床上面有個冷氣，但係而家講咗係唔帶家私家電出售嘅。佢呢邊咧又係落地窗咧又係差唔多有個2米咁嘅闊度。
光線都可以，仲有到個蚊網啊。好，我哋去睇下露台啦。地磚咧係白色嘅啊，都算係有咁新有咁乾淨嘅，唔使點樣執佢噶啦。就呢啲牆面咧又重新油下佢啊。天花咧仲可以，到時候咧呢個燈咧換個大隻啲嘅夾田燈啊，絲田燈啊。呢個露台咧係有嗰啲半圓嘅形狀咁樣嘅。就係呢個套露台咧，離馬路咧有少少近咗啊，近咗可能有啲嘈。我睇下咩朝向先，朝北嘅喎啊，朝北3樓啦嘛，係有啲矮咗，朝北嘅。咁而家我哋成間屋就睇齊晒啦，而家我哋嚟到個總結啦。78個呎3房21.8萬就可以拎低噶啦，但係咧係急屋出售，係冇有帶家私家電嘅。如果要帶成屋家私家電咧，加5000蚊就得。不過我認為咧嘅呢啲家私家電咧5000蚊紙唔係咁抵受，我哋不如21.8萬啊買過嚟咧，到時候重新換啲新嘅家私家電可能啱使啲。頭先我睇下啲家私家電都好舊啊，好殘嘅啦啊。然之後咧牆面咧唔使點樣油嘅啦。差唔多使個1000蚊到啊，叫人哋係簡單油下就得噶啦。天花都仲算係 keep 得有咁新，就係客廳啊，仲有一個房間啊，兩邊嘅牆咧收少少有啲劃痕咁就得啊。缺點咧就係佢係3樓矮咗啲，然之後咧有少少嘈啊，佢又係朝北，又係咧睇埋馬路邊。睇翻自己啦，我而家係覺得有啲啲少，但係咧呢個價位咧真係抵手啊！而家可以話係市場上最平嘅一套啦，21.8萬喎。啊，我哋計埋咧就係2700幾蚊咁噶，78個呎，78個呎咧21.8萬就係咁樣計埋咧就係2700萬咁樣嘅單價咋，所以話非常之抵手。頭先好多人嚟排隊影到呢套屋，大概有10幾個主播嚟排隊影到，所以呢套屋嘅話3日之內應該係賣咗噶啦。所以話如果對呢套屋有興趣嘅，我哋就嗱聲啦過嚟睇樓啦。好啦，如果對呢套屋有興趣嘅，就咁掃上邊2個二維碼啊。我係 K 龍，咁我哋今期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